안녕, 我是 Mira， 今天要带大家看韩国的不动产，这里就是全韩国最高最贵的 Signal Hotel Residence， 我们现在入去看楼。韩国的不动产房型有很多种，乐天世界大厦是一个商住建筑物，所以它这里就是 office tower 来的。 Signal office tower 就在乐天世界大厦的中间，42楼至71楼，它总共有233个单位，面积由133至829平方米都有。而最平的单位都有42亿won，有很多名人都住在这里，譬如是有韩国第一美女之称的 Clara 将这个地方作为新婚屋，韩国演员曹彦松和歌手 Sia 的传说都买了这里的 office tower。 我们今天看这个68楼，算是他们的 penthouse 来的，建筑面积大概7700尺，实用面积大概5190尺。咁而佢哋嘅买卖价咧，喺2019年为基准嘅话咧，系200至206亿，大概系港币1亿3900万。好，我哋首先要除鞋先嘅，因为呢间始终系一个示范单位，定期会有阿朱妈过嚟清洁，所以我哋都要除咗鞋先。要俾大家睇里面之前啊，首先我哋睇呢个超大嘅鞋柜，哇！一个男主人，一个女主人。一個可能是小朋友，然後再來這邊，這個門可以拉埋的，然後譬如你有什麼雜物啊、拖板啊那些全部都可以。這裡是什麼？哦，這個是那個機房，派人來的時候你可能有些衣物啊，你可以放在這裡，這個儲物空間都這麼好了已經。公开大厅的部分给大家看，其实这里是一个复式单位来的，给大家看第一层先。其实乐天 Tower 因为它们有商场，也有酒店的部分，也有这个 residence 的部分，它虽然不是最高，但是它们都会称为这个是 penthouse 的。这个单位全部都是面向西边，全部的窗口都是望到汉江的。我想说呢，其实韩国人都有个愿望，就是希望可以住到望到汉江的单位。这个单位呢是超过200平的，总共有5间房和5个厕所。首先要给大家看的就是超级无敌大客厅。一入嚟就会见到呢一个好微妙嘅凹咗佢嘅客厅位，因为咧其实韩国人咧普遍都系中意有个坐地下嘅习惯，有梳化唔会坐梳化，梳化爱嚟挨嘅。如果你系小朋友嘅，你去坐喺度，跟住可以画花牌或者新年过年嘅时候，唔系有好多亲戚会一齐坐喺度嘅，就可以喺度即系饮下茶，或者你摆张台喺度。我觉得系一个游戏位，或者系譬如老公要等老婆出街，跟住你可以坐喺度饮杯茶。我隔离呢一个比较正式少少嘅客厅啦，你睇呢个沙发，好人太短，可以坐到几多个人咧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可以坐到10个人啦，呢两个沙发。然之后而家咧系下昼嘅3点钟左右啦，有啲阳光咁样喺度透入嚟，其实好舒服咯。我哋不如睇下个。漂亮的航空线，这边是航空，这边就是蚕室松波区的一些楼景，还看到乐天世界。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过来过来过来，你看到他们在玩的这些东西，就是的，这个是那个石川湖水啊，就是樱花季的时候很多人喜欢在这里散步。蚕室站其实有个名字叫做乐天站，因为附近的建筑物有乐天世界冒险、乐天百货、乐天超市、乐天酒店、乐天世界塔、乐天世界购物中心，全部都是跟乐天相关的建筑物来的。除了乐天巨人队之外，乐天相关的设施都是全部聚集在这里附近周围，所以乐天就将蚕室站一带称为乐天城了。然后呢，虽然大家看到这里有很多家私，但其实这个是一个示范单位，所以如果真的你要买这间屋的话，其实所有家私都是会撤走的。我觉得挺好的，因为你可以选你自己喜欢的设计。其实这个是一个 monitor， 但是因为它有这块纸，所以现在看不到里面嘅文字，大概可以設定所有嘢啦。譬如你要出街啊，或者你想睇今日嘅天氣啊，叫 lift 啊嗰啲，其實而家全部都係喺呢一部機度做到。咁下面呢度就係一扎燈嘅開關。呢個畫都可能唔知幾多錢。好，但係呢個唔係重點，我哋入去睇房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歡迎嚟到我嘅睡房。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酒櫃，我覺得呢邊係一個小型嘅 pantry 嘅感覺。即係可能擺茶、擺少酒杯喺度，但可能有錢人就唔會擺呢啲嘢。好靚啊！然之後佢呢一個門把，好有流線型嘅感覺一個設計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我嘅書房。靚啊！成個感覺最好就係因為佢有好開揚嘅環境，所以其實如果你喺度做嘢嘅話，我覺得好舒服。即如果我喺度剪片嘅話，應該都會
剪得很快，我效率應該都會很好。喺度咁樣，剪邊剪邊嘅。佢呢度嘅門咧，全部都係燙門。我本身以為是網啦，但係佢係玻璃嚟，冇咁局促咯個感覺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，我同我未來老公會住喺度。全部都是落地玻璃窗啦，然之後咧，佢好多設計都是玻璃嚟嘅，即係佢首先頭先講嗰道門就係透視啦，然之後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廁所，佢呢邊全部都是玻璃嚟嘅，所以你個視野就更加擴闊咗咯。比起個睡房，我中意廁所多啲。呢個就是女仔夢寐以求嘅梳妝台嘅部分，呢個內置嘅燈係必須噶啦。然之後裡面咧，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韓國人咧係好中意每次沖完涼都用一條浴巾嘅，每個地方嘅人嘅習慣都唔同咁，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去到韓國人嘅屋企嘅，其實大家會見到櫃裡面最多嘅咧就係毛巾，佢就會一條一條咁樣捲好擺好。呢一個廁所啦，我最中意就係呢、這個。這個浴槽的部分，哦，但它裡面現在濕濕地，我本身想進去的。這一種浴槽就是日本的設計啦，幻想自己在浸浴，多爽啊，看著這個景，完全是一望無際，難怪他們要放下玻璃在這裡，因為就是為了你可以看到這個漢江的景。不，如果你有老公的話，應該外面可以看到老公的。很害羞的，哎呀，這樣吧。我老公是33歲才出現，這個就可以讓你看電視，或者這裡有個門外念，就是如果有客人按鐘的時候，你可以回答他就說，我現在沖緊涼啊，遲些再開門給你啦，或者是直接開門給他。好想住在這裡。好，然後沖完涼就當然要換衣服，所以我就要帶大家來到我未來的更衣室。等一下，有點亂。好大啊！呢度呢一個咧係細啲嘅衣帽間，我覺得好衰咯。佢哋特登掛咗男仔嘅衫，即係話男仔嘅衫比較少，所以佢哋用個細啲嘅衣帽間。好，然之後去女仔嘅部分，女主人房嘅部分。啦啦，你話係咪唔公平啊？點解女仔嗰度會大咁多？係可以咁樣跑步跑過去。佢上面就可以掛你嘅袋啦。剛才這裡呢，廁所過來是有道門給你閂門，但也是玻璃，我覺得這間屋的設計呢好在很有很多玻璃，所以整個透明感空間感是很足夠。女仔衣帽間的鏡就在這邊，然後我們就這樣兜了一個圈，然後我們呢只是看了一部分，就我們去了第二邊，就來到飯廳的部分了。有四眼大吊燈吊下來，其實它雖然現在擺了六張椅，但其實坐密啲都可以坐到十個人。我忽然諗起 penthouse， 佢哋就喺呢啲環境度飲酒狂歡，嗰度勁誇張咯。佢哋個 penthouse 咧係仲高過呢一個蠶室樂天樓，但係樂天樓其實係全韓國最高嘅建築物嚟嘅。你呢度全部都係真嘅石頭嚟嘅。頭先問過地產啦，話呢度嘅隔音好好，所以咧你可以大嗌啦，或者唱 K 啦，都冇問題嘅。頭先地產帶我哋行過一次啦，但我覺得有啲亂啊！呢個係一個睡房嘅部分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呢個先係漢江景啊！哇，仲望到南山塔添喎！因為佢呢啲衣物咧，全部可以有啲洞門去拉住去隔住佢，都可能驚。如果驚有塵或者有啲可能有貓貓狗狗，如果你有養貓貓狗狗嘅話，咁就可能會咬你啲衫。這邊就有一個廁所，然後，全部的廁所都是這樣的。這邊你按的話，你是完全隻手是不需要碰到馬桶的。這個不是女主人睡的，我是女主人。這是客人，客人或是我的小孩。我以後會生兩個。這邊有買入場櫃。真的可以玩伏理理呢度，小朋友一定会劲追呢啲空间。好，然之后我出翻去，好攰啊！其实住咁大间屋，你哋会唔会想住咁大间屋？然之后呢度咧有个工人房，工人房我觉得都好靓，仲有个私人厕所。个私人厕所系咪厕所都会打气咧？是的，我要做呢间屋嘅工人。有前途，系咪？我要做呢间屋嘅工人。
然後呢邊咧就係廚房嘅部分啦。呢度全部都係，哇，超正嘅收納。即係咧，因為我係會煮飯嘅人啦，所以我一路都好重視廚房嘅空間嘅。因為廚房其實最容易令到成間屋睇落去好混亂嘅，雪櫃都喺入面添。然後呢度有我夢寐以求的酒櫃咯。如果家裡有這樣的酒櫃，塞爆紅酒，塞爆白酒的話，我會開心。這個位置其實它會是電磁爐的，通常有些 apartment 裡面其實都是會有兩個廚房，這個就是一個比較輕便一點，譬如你可能煮拉麵，或者你煮一點油煙不太大的，因為其實你看到這裡是沒有抽油煙機的，所以呢這裡就會即主要就是做啲輕便少少嘅嘢。咁如果要煮九大櫃點算咧？咁有這個，這個叫副酒廚房啦。咁佢呢邊都係用電磁爐咯。咁但係個人喜好，我自己就中意 gas 爐多啲嘅。咁呢度有埋抽油煙機啦，煎魚或者可能係食油煙，特別你燒心急西嗰啲，咁盡量喺呢一度就可以搞掂曬啦。超級大個蒸盤啊，可以喺度游水，你放兩個 B 落去沖涼就得。焗爐嗰啲應有盡有啦，邊煮飯邊望住看公機咁上心落事。後面就呢度咧都有兩個雪櫃嘅，呢邊都係正常雪櫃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愛嚟即係擺個杯喺度，自己會出水出冰。韓國人咧最重視就係泡菜雪櫃，冇泡菜雪櫃嘅位置，呢個其實好多韓國人係會傷心嘅。然之後有個重點咧，想同大家講就係。因為韓國咧係會將垃圾分類咁處理咧，廚餘都要另外去回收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你只要將你嘅廚餘全部抌落去，然之後閂埋，佢自己就會幫你喺裡面喺度處理。咁你就唔使另外將啲廚餘抌落膠袋，然之後拎出去抌，好麻煩。這個咧就係有錢人嘅生活。右邊同左邊介紹完啦，咁但係其實呢一棟咧係複式嚟嘅，我哋而家上去啦。其實樓上呢一個位咧，多數會愛嚟做一個叫塔勒棒，就係多落房啦。因為安全問題，所以佢係冇得開，佢係上死咗嘅。當一個係空咖啡或者飲茶，或者小朋友你可以做一個玩具房都得，因為呢邊都有收納嘅。依間屋嘅收納我覺得做得幾唔錯，都算係應有盡有。呢一度咧，我覺得又係好好咁樣利用咗玻璃嚟營造一個空間感。呢邊全部石都是用翻呢個一貫的設計咯。地產話呢度隔音好好咧，有好多人可能都會將呢一個空間愛嚟做一個迷你電影院的感覺。係啦，咁我喺度補充少少資料啦，就係 Make it Office 咧，就係商住兩用嘅單位。佢哋嘅優點咧就係唔使遵守呢一個住宅法。咁仲有個好處就係你買呢個單位嘅時候咧，你唔會計落去買樓個數量度嘅。唔同嘅地方其實政府喺做城市規劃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有寫明話邊啲地係可以起住宅，邊啲地係可以淨係可以起 office 咁樣。所以其實我哋喺68樓望落去嘅時候咧。旁邊你會見到有很多 apartment 噶嘛，咁就係因為嗰啲地方係允許起住宅嘅，咁但係都有個缺點嘅就係、是，就算平數一樣啦，但係嗰個實用面積其實會比 apartment 細好多，因為 office 佢會計埋你其他嘅共用空間。咁通常買樓或者去睇樓嘅時候，你都會睇埋除咗本身間屋裡面，即係可能裝修或者大細方向啱唔啱之外，你都會好睇環境配套噶嘛。咁如果你係 Signet 嘅住户咧，佢哋係可以提供 Signet 酒店嘅六星級酒店服務、家庭服務、24小時保安同埋前台服務、room service、housekeeping、餐飲服務、泊車、寵物護理服務，全部好多嘢都包嘅。建築物嘅42樓就係大廳，專門係為居民或者居民嘅家屬先可以享用，會有自己嘅 cafe 啦，亦都有其他娛樂措施，譬如喺 gym 房打 golf、淋浴設施、個人輔導練習場、會議室、客房、party room， 係咁，所以任何時候都享用。不過我哋去嘅當日咧，因為疫情關係，所以佢就唔俾外部人去參觀，所以就我哋只係經過咗。咁喺泊車方面咧，喺地底4樓就係外部人專用停車場，地底3樓咧先至係居民專用停車場。咁而我哋外部人出入嘅時候咧，全部都需要登記。咁因為佢哋保安都做得真係都幾嚴，佢哋係會有對外部嘅車輛同外部嘅人員咧係有好嚴密嘅監控啊。所以如果你係好重視私生活嘅人嚟講咧，住呢一棟星樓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。1樓咧就係一個停車嘅大廳嚟嘅，就會有員工去確認外部嚟嘅車輛。咁而你喺停車場上嚟嘅時候咧，一定要經過42樓先可以再上去屋企嘅，係冇一條直通嘅路可以上去嘅。咁喺韓國買樓基本上一定會送車位嘅。咁而星樓本身停車位普通就係2架至5架，咁但係我哋睇個單位咧就會送8個車位。
咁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 signal 係冇窗嘅，即係你唔可以打開窗嘅。咁所以佢哋就會有一個中央嘅控制系統。咁客廳你都可以禁制控制，每一間房你都可以各自獨立去控制佢温度啦，同埋佢有一個內部嘅空氣清潔系統，佢係會調整到人類呼吸好舒服嘅氧氣。咁韓國係用坪數嚟計啊嘛，佢哋嘅管理費咧就係每一坪25,000won，呢間屋係200坪嘛，大概就係500,000韓won，即係30,000多港幣，淨係俾管理費都要30,000多。咁應該好多父母都會諗到校網嘅問題，咁喺韓國咧，其實就係你個身份證地址登記喺邊，你就喺邊一區度翻學嘅。咁所以有好多父母都為咗等子女可以入到好嘅學校，專登搬去校網好嘅個區嘅。咁而江南咧總共有8間高中，咁喺江南區咧有6間係入咗前50名嘅，係啦，然之後交通都好重要啦，咁即係一唔係你就選擇搭地鐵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選擇陸上嘅交通工具咧，係真係好痛苦，因為蠶濕係長年塞車，你預咗自己要去蠶濕嘅時候，至少要預1個鐘係火塞車咯，我覺得，因為比起蠶濕嗰個土地面積嚟講咧，住喺蠶濕人實在太多，咁而韓國通常都係一人一架車，咁所以如果你1家3口，你分分鐘你屋企就有3架車，你諗下咁樣逼咁好難唔會做到塞車噶嘛，咁同埋咧蠶濕都有好多嗰啲高速公路同一般公路嗰個轉換路口，咁所以很多車咁樣互相交錯嘅地方咯。咁然後因為蠶濕其實好多路咧都係有限速嘅，咁但係有好多人好心急啦，就想揸快啲，咁就會成日 cut 線。咁但係因為有太多人 cut 線，所以其實揸車嗰個人都要好預防會唔會隨時有人 cut 過嚟，所以其實相對上整體嘅速度係會有變慢咗，咁所以就慢慢造成。蠶濕就是一直以來都有這個幾塞車的情況。其實江南本身是一個農地來的，但是為什麼江南這邊的房價會變得這麼貴呢，就是因為在70年代至80年代左右，政府就開始進行這些住宅的開發啦，所以就令到江南這一區急速發展，還有呢其實88年的奧運會呢都有很大的幫助的，就令到當年韓國的那個經濟增長是上升了 12.4%， 住宅和商業建築物都有慢慢被開發，所以慢慢他們的土地就開始越嚟越升高，變咗天價啦。或者好多外資企業佢哋都會選擇將佢哋嘅新總部放喺江南嘅，譬如係韓國嘅其中一個最大嘅集團就係三星啦。佢哋嘅新總部就喺江南。點解咁塞車咁貴都有咁多人住喺蠶濕嘅咧？佢正確啲嚟講係松坡區，就是、因為旁邊有江南呢啲商業區，同埋都近江北嘅商業區，所以好多人就覺得喺松坡區度安居置業咧係一個好好嘅地方。其實有好多韓國人啦，好多首爾人啦，佢哋都算係有夢想是想住在松坡區，住在蠶濕的，即是他們對這個地方是有幻想啦，甚至乎如果當有人知道某個人是住在蠶濕的時候，他們會抱一種哇就好啦，哇好羨慕啊，哇最近幾好揾喎，即是他們會有一個這樣的心態的，搬了過去的時候會有一種自豪感啦。但其實我到而家都未算話非常之理解，即係點解會有咁樣嘅自豪感嘅。但係同時，其實我身邊都有啲朋友住緊蠶濕，或者係已經住厭咗江南，住厭咗松坡區蠶濕，佢哋係反而搬翻過嚟宏大新村呢一邊嘅。其實算係一東一西㗎啦，兩個地方嘅氣氛完全唔一樣。江南其實因為太多人太多車，所以佢哋覺得好局促，反而覺得過嚟呢一邊咧。多啲山，多啲草地，先有一種真係人住嘅感覺咯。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每個階段都中意唔同嘅嘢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對江南、對松坡區好唔好奇，咁當然會好奇啦。但係嗰種感覺其實我又未必係唔知喎，因為就睇翻 Sydney Hotel 呢一棟建築物，其實感覺上就好似 IFC 咁樣。喺香港其實都幾成日去 IFC 或者 PP 咁樣，因為香港本身人口都好稠密，所以其實都大概可以幻想到，如果真係住江南嘅時候，嗰、那個擠迫感係點樣？始終韓國唔同香港，可能又有唔同嘅感覺。我身邊有啲外國人朋友，佢哋都會覺得30歲之後有機會嘅話，都可以試下住江南。住完江南之後，可能咧就會離開首爾，就向呢個近郊發展。始終可能人係需要享受一個慢活嘅感覺，江南可能真係會太急太逼，同埋你更加環境又大啲，價錢又平啲，即係成個 CP 值好似抵好多咁樣。
我覺得我應該未必想，因為我自己喜歡啲比較有人性化、人情味啲嘅地方。所以點解一路以嚟我喺韓國住咁多年，我都淨係揀喺即係首爾嘅西邊，我基本上我嚟嚟去去都係住喺麻浦區。係咯，我又覺得其實江南區同香港有少少相似嘅。咁我自己覺得，既然嚟到一個新嘅環境，咁點解要住翻同以前喺香港嘅時候環境差唔多個感覺嘅地方呢？咁蠶室呢個地方，其實如果呢個對比翻香港嘅話，係邊一個地區呢？我自己覺得有少少似跑馬地嘅，但係始終有咁大建築物啦，咁都似 IFC 或者係 PP 嘅，咁所以大家如果想比較嘅話，可以拎呢三個地方嚟做比較都。或者可以係啦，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邊啦。唔知大家睇完我今日呢個不動產介紹之後，到喺韓國買樓有啲咩想法咧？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啦。我哋下條片度再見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。